Hello，各位早晨。嚟到年初三咧，又講下一啲飄馬嘅新聞啊，仲有嘢講嘅飄馬。咁有好多特別版嘅 Sway 咧將會推出啦嚇。如果你去過睇，即係呢個或者喺網上睇啦，呢個巴黎時裝週佢有個Puma Sway House， 咁有咧特別版嘅 Sway 介紹，咁將會係推出嘅，應該係今年，甚至出年添啦。咁另一單新聞都係Puma，就係Puma好似好耐冇出一啲咧好 fancy 嘅迷彩系列喎。咁可能印象最深刻就係咧10年前到 Puma 同 Bape 嘅合作就有迷彩系列啦。咁咧其實嚟緊今年咧接近季後賽，亦都有迷彩系列，就係 Puma 同 La Mer 波合作，好似係 La Fan 或者 La Fancy 有啲人讀 La Fancy， 法國音，即係呢個 Mer 嘅系列啦有鞋有衫啦，係迷彩嘅，籃球衫、籃球鞋係迷彩嘅，咁就啲小朋友好中意啦。咁我諗大人都會中意嘅，因為好多人都中意迷彩，因為其實之前都講過，可能有個半年前啦，或者幾個月前啦，都講過係咪迷彩啲嘢翻嚟咧？咁即係過咗10年之後，咁Puma有一個好即係幾signature嘅迷彩系列將會推出。OK。